风云驱动色，飞复旧江湖。风云歌，主持陶杰、白伟聪。本节目只代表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。香港電影是否已死呢？唉，這個話題二十年來講都講到沉。在有結果之前呢，就整個世界那個電影電視格局已經是火速改造。首先呢，電視都沒人看，又說喂，來到英國是不是要教回電視看 BBC 呢？可看可不可教可不教啊。好似佢啲劇集同埋嗰啲綜藝咧，我開過嚟睇，好似數十年如一日，連個景咧都好有八十年代嘅色彩。BBC 咧，我而家住喺度咧，佢成日整一張單嚟問我收牌照費。哦 ，TV license。TV license， 我都未播，我都未裝電視，我點解要交牌照費啊？係嘛？俾呢封信啊，嗰個政府啊，市政府啊，佢都仲活喺上個世紀，因為點解我而家有個得？大熒幕有個電腦直上 Netflix 啊，冇 Netflix 咧都有其他嘅串流平台係嘛？嗯，呢、這個叫 Amazon 啊，跟住啲 Disney 啊呢啲咧 ，Disney Plus 啊係嘛？係已經咧全部喺度咧係搞電影啊、紀錄片啊呢啲咁嘅嘢。嗯，咁同埋咧，即係我覺得而家多咗人去修讀呢個影視呢個學科咧，係睇得出佢哋咧。年輕的一代咧，佢覺得依個行業咧，雖然而家係睇唔到一啲復甦嘅跡象，但係佢哋可能睇得遠啲，因為佢哋知道咧未來咧就唔再受嗰個地域或者係國家嘅限制。嗱，頭先你提及嘅 Netflix 啊、Disney Plus 啊或者 HBO 或者 Prime 啊依啲，全部都已經係全球性嘅，即係等於 YouTube。係嗱，佢哋我諗好簡單嘅，有啲佢哋認為，譬如睇到是當真啊，或者澳門個微辣啊。咁佢哋覺得咧可以自己去創作，譬如話香港啊喺浸大出嚟嘅一班年輕人有呢個小薯茄啦，亦都做得幾有聲色嘅。咁佢哋睇到呢啲希望同埋機會咧，佢哋覺得啊，好可能好似我同阿陶生咁一樣可以開個頻道，一樣可以做節目，佢哋可以拍嘢。佢哋而家咧覺得唔需要大台啊，佢哋可以自己咧去創立一個天地。嗱呢個咧就再講翻佢哋係唔係話可持續性咧？是吧，拍一套好 hit， 咁跟住又點咧？係嘛？咁你話啊，成日話韓片、韓劇好犀利，你知唔知韓國政府喺後邊不惜公本，津貼咗幾多咧？因為韓國政府好想將自己嘅文化品牌就推向國際，係不惜公本，唔止係政府，另外仲有咧韓國嘅嗰啲大工業都俾錢。嗰啲財閥啊，舉國之力嚟嘅。三星啊，呢啲諸如此類，捐咗幾多我哋唔知啊。但日本咧，因為佢個出口市場就萎縮，所以咧就冇錢咧去貼。就睇日本片咧，好淒涼嘅，有好多咧睇到拍知道拍咗出嚟一定蝕嘅。包括重足啊、日活啊呢啲，咁啊政府咧係一定冇錢津貼嘅。係啊，咁變咗咧就係香港咧，你將來咧你唔好指意香港特區政府啊，佢係唔會有一套影視政策。喺殖民地時代咧，最重要係發生過一次六七暴動。嗰陣時嘅英治政府咧，係痛定思痛，係覺得點解咁多阻滯啲年輕人啊，係出嚟啊，係放炸彈嘅咧？原來咧滿山木屋咧，嗰啲學校咧好多咧金字塔，搞到咧啲人咧讀書唔成，出嚟流離失所，加入黑社會，於是就搞個新潮舞會，然後再俾個無線電視個牌喺1967年11月暴動之後，半年唔夠就開播。跟住歡樂今宵，歡樂今宵咧，佢都請一個澳洲喺澳洲翻翻嚟嘅新加坡華人，叫蔡和平擔大旗，唔係請香港華人啦。嗱，蔡和平係唔識講中文嘅嗰陣時，然後咧請一大班嘅梁醒波啊、鄭君綿啊、張英啊嗰啲咧，係由粵語片嗰啲老官轉檔過嚟，係做喜劇啊。咁咧。個個咧耍大牌啊！有啲又遲到啊，有啲又咩？蔡和平用英文粗口咧去罵佢，同埋炒魷魚啊，炒咗個叫張英咯。嗱，呢啲後邊咧，全部咧係有外國勢力啊喺度默許啊。呢個蔡和平嗰陣時係香港電視界嘅澤倫斯基啊，後邊有拜登喺度撐啊，係嘛？嗱，呢叫鐵面無私啊。結果個這個歡樂今宵咪搞得成咯，跟住就梁淑儀咯。在英國讀皇家呢個叫做戲劇學院翻嚟嘅咯，查嗰三代
老豆啊係娛樂戲院老闆咯，啊呢啲係有浸過鹹水有見識嘅咯。1972、73年再揾個劉天賜、許冠文啲咧，中文大學畢業出嚟嘅咧係做雙星報喜啦，俾你諷刺時弊啦。香港電台嗰度張敏儀獅子山下，然後咧鬆啲鬆啲，俾啲民怨有啲宣泄，同埋做好多嘅電視劇。成行成市，等到啲人翻屋企食飯就睇電視。嗱，呢啲幾犀利啊！你教過我就話唔好講呢條橋出嚟。啱啊，係啊，講得太多。你又講得太多。唔緊要，我而家教咗佢都唔識做。係，佢唔識啊。嗱，有人陰謀論㗎啦，我轉述啦，呢個唔係我嘅角度。佢話其實新加坡新咪咪學咯，即刻啊！在呢個新加坡國家電視台改組，請了香港一班電視工作者過去教咯，係咪啊？李光耀啊，係啊，幾犀利啊！七十年代後期啊，一代我哋朋友啊，文樹森嗰啲咪嗰一年，咪一過曬去咯，獎啦！你話李光耀，你咪醒咯，知道呢個係一個政治問題。係啊，係嘛？甚至有啲人咧，就而家覺得就嚇冇證據，就話 Mira 依啲咧，其實都係某程度啊，依種維穩或者係將啲年輕人嘅注意力咧。就放咗落去個電視裏面，佢哋嘅組合啦，等佢哋嘅精力或者佢哋嘅精神咧，就唔好去咗啲政治啊、社會啊、啊咩普選上面，就去翻依啲歌藝啊，你哋互相喺度追捧邊個啊，跟住咧喺度啊，甚至喺台下邊嗌交都唔緊要，最緊要你哋咧就唔好將個注意力去咗嚇、政府嗰邊，去嗰十二個僆仔嗰度，好過你哋捧黃之峰、周庭、岑奧輝做偶像，冇錯。知嘛？嗱，冇證據去證明依個係有心嘅目的，但係某方面會覺得點解樂見咧？佢哋而家咧咁樣成行成市咧？但係都驚嘅，因為驚弄假成真，係冇錯，失控玩出火，係萬一你依十二個同埋後邊呢班人啊，係整下整下交咗俾個市場咧，然後市場隻無形之手咧。就大過後面的政治操控之手，因為幾年前咧，咩周庭啊，咩游慧晶啊，啊咩黃之峰啊，嗰扎咧，全部咧變成佢哋嘅年輕偶像啊，好驚噶！試過一次之後，所以佢唔容許再發生噶啦。梗係啦，所以咧，即係我一評論少少呢個叫 Mirror 咧。你知唔知道班鏡粉咧自己知唔知道喺度講緊乜同做緊乜咧？啱嘛？又話自己係黃絲，啱嘛？嚇！唉，呢啲唔好講咁多啦。呢啲再講入去咧，你哋又觸動到你哋嘅神經啦。不過你哋都可以嘗試將我哋頭先講嘅嘢放喺袋裏邊，睇下幾年後啊，幾年後唔使耐，係會有咩變化？咪幾年後咧？呢個世界會變到點咧？中國大陸同香港而家真係冇人知。呢個真係處於一個戰後最難預測前景嘅時候。台灣會係點咧？英國會係點咧？係啊。喂，甚至歐洲冇人估得到。阿普京生你嗰個石油、天然氣、水喉，你會係點咧？跟住美國加息會係點咧？係全世界一片迷霧，係冇人知。咁大家都對個遠景都唔熟悉嘅時候咧，左問右問，問唔出個所以然。倒不如咧，你就揀讀書咧，就揀你最有 passion 同最覺得你自己最有天分嗰度嚟讀住先，嗯，係嘛？就好過咧盲從啊，讀醫啊，一直又讀工程啊咁。因為以前咧，尤其而家你都係啃老噶啦，都係黐屋企住噶啦，大佬。又冇咁講。唔通你揸 Q 住個電影係不如去誒畢業學位即刻可以供樓咩？係咪廿年前已經冇可能？因為而家咧，你唔知道讀邊行咧揾到食啊！以前啊。若干年前我哋僆仔嘅時候話讀電腦 IT 得啊嘛，咁啊冇啦。老董嘅時候中藥港啊嘛，又冇咗啦。哎呀，係啊，我想問啊，又問浸大同港大係咪中大都有中醫藥係？係啊係啊。咁點解呢個叫 Omicron 搞咁耐？上邊老習話係要加強中醫中藥研究，香港點解毫無建樹？有少少嘅，咪有嘛？有你仲大有啲公佈，但係唔係呢個。即大規模咁樣使用，喂都廿幾年啦，係咪？人哋上邊大陸嗰只咩蓮花膠咩啦，係啊，係咪？香港我唔可以整只特區唔知咩草膠咁嘢出嚟，叫做抑制下嗰啲病情啊，咪冇咯。係啊，傻啊！所以廿年前你老董係咪好大氣功講咩中藥講高科技講係咪廢話啊？嗱，中醫我嗰陣時一早話過係唔掂啦。咁啊，醫生律師啦，即係已經穩陣啦。但你要知道喎，而家今時今日喺呢啲叫做國安大法之下咧，呢啲行業咧都唔絕對 OK 嘅喎，即係
法司法嗰律師嗰度就政治化噶。醫療咧本身咧就冇問題，經過呢一場嘅所謂嘅核酸檢測同埋呢個封城之爭，醫療都政治化。冇錯，你唔係做護士或者做醫生就可以獨善其身啦，律師更加唔好講啦。咁啊，電影電視不嬲都政治化噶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倒不如創行都政治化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倒不如你自己覺得最奮身。讀咗嚟啊！我呢幾年過癮啊，咁啊讀咗先。係啊，起碼我呢幾年我可以滿足啊嘛。所以亦都可以了解到，而家你講啦，喂，點解而家你香港電影電視已經明明咧死到七七八八，仲咁多人走去投身電影系咧？佢唔係計個目的㗎，即係啲人捧呢個 mirror 啊，嚇冇你啊！陶生講到咁長遠啊，話咩挽救咩電影電視咧？唔係我講嘅，係有啲人講係冇啊！對唔住啊 ，mirror 冇呢、這個。義務和職責，總之而家呢一刻咧，見到哇好爽啊！我撲到張飛入去，我今晚 high 爆啊！喂 ，Mirror 係用釋放安多芬嘅，係安多芬，令到你咧變得好開心、愉悅、放鬆。佢嘅作用係咁樣噶嘛？所以係冇明天、冇目標、冇結果。嗯，難得咧，仲有一句競選口號叫以結果為目標，正啊！啊，正唔正啊？正啊！所以而家咧就係活喺一個咧充滿吊詭同埋矛盾嘅時代。我多謝各位咧，係呢個風雲谷同我哋咧分享啊！就請各位如果覺得有興趣，就加入各自嘅 patron 啦。如果唔係，下次節目見。好，仲有啊，如果收看嘅仲未訂閱，希望你哋繼續訂閱。多謝。咁我哋向咧十萬之後，下一個十萬進發。多謝。多謝大家。世事多變，小看風雲。下一集，約定風雲谷再會。